講教育。喺呢個嘅教師人手同埋規劃嗰方面咧，政府有啲乜嘢嘅計劃咧？咁我哋今日好高興能夠請到立法會嘅教育界議員鄧飛議員同我哋傾下。鄧議員你好。係，你好。嗱，我首先就睇翻下啦，政府咧就有講話咧，係將來咧就希望咧每一位嘅老師啦嚇，就有一個叫做執業證書。咁呢個執業證書咧就關係到咧係一個嘅即係長期咧就係需要每3年咧就要進修呢個150個小時嘅。咁有啲老師就話：哇，而家個工作量都係唔少喎。咁3年150個小時，即係每年50個小時啦。咁又要安排進修啲乜嘢嘢，又有個咁嘅時間。咁似乎咧，你會覺得呢一方面係由呢個教師嘅角度啊，由呢一個嘅政府角度，你又點睇咧？嗱，其實咧，而家目前都一直都有3年150個小時嘅培訓嘅要求，一直都有嘅。就唔係話因為有一個咁樣嘅教師執業證，所以先就由零開始咁去做，佢唔係咁樣嘅。咁個分別只係在於咧，就而家個150個小時3年咧，就係一個我哋姑且稱佢做一個軟約束。咁即係如果你3年裏邊咧，就未 fulfill 到呢個時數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有個 email 俾你咧，就即係一個溫馨提示咁啦，即係提醒下你喂，未夠數喎。咁呢個亦都合理嘅，因為點解咧？你就算其他專業界別咧，都有好多呢啲咁嘅即係培訓噶嘛，呢啲專業進修嘅培訓咁樣一定有噶。而家透過一個執業證咧，就其實咧就由呢個軟約束咧，就變成咗一個咧你必須要完成噶啦，係咪？即係你如果你想 keep 住你嘅執業證咧，你就必須完成嘅。咁只不過將原有嘅做法咧就進一步制度化，就係咁嘅啫。其實係咁。至於你話佢進修嘅內容咧，咁大家都知道而家教育尤其是喺科技嘅衝擊之下咧，教育嘅嗰個變化，教育專業內涵上嘅變化咧，其實係非常之急劇㗎。咁喺呢個時候嘅話咧，就變咗係即係我哋要 keep 住透過呢個培訓嚟去 keep 住所有嘅老師能夠追得上呢個教育嘅發展嘅大趨勢咯。咁其實咧，我覺得唔需要擔心咧。就算包括而家在內咧，好多啲嘅培訓咧都係 online 咁進行嘅，即係唔需要話大家用好多額外嘅時間啊，跟住舟車勞頓啊咁去。因為事實上，如果你有得幾萬個老師全香港3年150個小時培訓嘅時候咧，你話下下實體培訓咧，其實邊有咁多場地啊，即係都唔一定做得到嘅，所以大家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嘢嚇。好，咁我哋今日非常之多謝呢個立法會嘅教育界議員鄧飛議員咧，係同我哋咧係分析過有關呢一個嘅教師人手嘅規劃同埋培訓嘅，我哋有機會再跟進，多謝晒你鄧議員。多謝。